今日嚟到山東泰安嘅東平縣嗱，一講泰安大家未去過，但係原來好近泰山，泰山你就去過啦嚇。好啦，咁呢度有個東平湖咧，好出名㗎，裏面咧就最多咧就係鯉魚。喂，一講到鯉魚，我哋都好中意食啊！鯉躍龍門啊嘛，咁佢哋咧呢個就叫做地鍋魚，咁啊用畢竟係山東啊嚇，佢哋咧好中意用呢種咧。用玉米粟米做嘅餅放喺旁邊，一熟咗之後咧就可以，連個餅都可以食啦。咁我而家試下呢度嘅本地嘅鯉魚，食完我都鯉躍龍門。哎呀，廣東人好中意食魚㗎嚇。哇，好食啊！得閒過嚟山東泰安東平呢度食下鯉魚。我冇呃你嘅。